OK，住呢度啦。咁咧呢一個 AC 係diameter，咁就 AC 同 BD 相交於 E，TD 係一個 tangent，BEC 係96度，CDT 係41度，咁然後叫我哋揾角 DCDE 呢一隻角。好，點樣做好？好，我哋首先咧將 A 同 D 連埋先。點樣將 A 同 D 連埋咧？因為我哋知道 AC 係 diameter， 知道 AC 係 diameter， 所以我哋要用到90度呢件事。咁暫時我見到90度呢件事咧，就係呢一度。好啦，另外一樣嘢我畫呢個原因就係咩咧？因為我哋有 tangent 咧一定會用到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。咁呢個41，呢一邊都會係41度。呢度41度，另外96度呢度係 vertex opposite angle， 所以呢度96度。所以我哋可以求到呢一隻角出嚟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。咁咧計完之後就係43度。頭先講啦 ，AC 係diameter，所以 ADC 呢個係直角嚟嘅。咁 therefore 我就可以求到呢一個啦，就係47度。答案係 A 啦。